而家介紹阿 Yan 而家身上呢條連身裙，佢超好睇啊！佢咧好啱咧，如果有啲肚腩嘅身形咧，即係少少肉。係啦，咁就超級好，因為佢而家呢一件係非常之透風嘅，因為其實佢唔係密實，佢成件都你都見到好似啲師傅戴透身，好似網紗咁樣啦，同埋成件係好鬆身、好闊身嘅。如果有肚腩34、35寸、36寸呢啲肚位咧，你就可以做到修飾效果，就睇落去咧冇咁腫脹，有時係一個襯搭方法嚟嘅。咁我會建議咧，如果有時候你可以着啲全黑色啦，然後加呢一件咧就可以增強翻個層次感。咁我除咗揀咗呢一件好啱肚腩身形之外咧，呢一件我而家身上咧都係好啱肚腩身形嘅，因為你會見到咧，其實你襯喇叭褲通常肚腩最罩忌就係呢啲位置，好似好腫咁樣啦。咁但係我而家呢件 top 咧，你如果着短褲就好啱沙灘嗰啲度假風啦。咁如果你好似我有肚腩身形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視覺上好似開叉咁樣，試過若隱若現你就完全遮晒而家呢啲位㗎啦。所以如果你肚腩咧，我係強烈建議你哋可以揀而家我身上呢一件 V 字啦，同埋阿 Yan 呢一件咧都係肚腩身形係最好嘅。咁兩個料嘅材質有啲分別嘅，阿 Yan 而家呢一件咧係紗網紗，係啦，exactly網紗同埋係成件透嘅，好軟身嘅。同埋咧，佢呢一間廠咧，佢做出嚟嗰啲質素咧都係超級，因為佢啲布係揀得好好嘅，即係佢唔係嗰啲好容易一洗會縮水啊、變形啊，佢係行高檔路線。所以你哋可以望到，同埋我哋而家美美呢啲位全部都做咗嗰啲叫 layer 層次感嘅，超特別啊！如果你入邊呢啲着背心嘅話咧，呢個位都可以遮到你少少一啲富裕嘅位置，因為呢個做得夠寬咧，所以呢啲位你都可以遮到晒咯。夏天嘅時候咧，你唔知想襯咩外套，但係又唔想着吊帶出街嘅時候，你就可以襯呢啲咁樣嘅外套仔啊，咁樣都可以當係外套仔咁樣。冇錯，同埋呢件衫無論 pat 大定係肚腩身形，我都係強烈推薦。我好難先可以有呢一啲款嘅，因為之前我都有出過一次嘅，就係嗰次上年有出過類似呢啲款，咁當然冇咁多 detail 細節啦。所以今次呢一條連身裙咧，佢係細節位都好多，同埋咧你摸上手嗰個質感咧，你一摸到佢柔軟度好好，同埋完全唔熱嘅，強烈推薦呢件，即係如果肚腩係真係強烈推薦。